早晨，歡迎翻到嚟 WeTime Podcast 特別篇第二季第一集。咁啊，今日嘅拍攝現場，我第一季嘅主持，再講。咁啊，今日嘅合作嘉賓係 Kobe 老師，亦都係我哋嘅好朋友、老朋友、女朋友啦。咁我哋今日我哋拍攝現場喺廣州啊，所以呢，我哋今日呢就嚟傾下偈啦，就傾呢個情侶出行旅行嘅一啲故事。咁啊，我哋啱啱咧就拗咗兩杯嘢飲啦，分別有我呢一杯叫做西米露 latte， 同埋 Kobe 老師嘅呢杯唔知咩 soda， 係叫做釋放壓力 shred down，yeah， 西柚係啦。咁我哋就輕鬆傾下偈咁樣咯。情侶出行即係去旅行啦，最緊要你覺得係咩？就係唔好嘈交。都真。一嘈交好大鑊，好麻煩。即係成個 mood 咧，你本身諗住即係去玩。女仔已經係準備好 ready 好嘅心態，就去玩去放鬆。咁一定要影靚相啦。咁跟住一嘈交，即刻咩 mood 都冇晒，成日心情都會冇晒，會勁唔開心咯。同埋我諗同唔開心都會持續一段時間咯，如果打交嘅話。你喺香港拍拖約會嘈交，咁你都喺香港啊？你出到嚟旅行約會嘈交，即係如果係文靜啲嘅，咁就冇得走，冇位走。咁但係如果係啦，谷住個氣氛係好尷尬。但係如果狂暴啲嘅，咁就直接衝走咗喺啲你唔熟悉嘅地方，周圍亂跑亂揾，咁都好危險嘅。所以我覺得情侶旅行嘅第一步一定係要減少嘈交，即係唔好話減少，要避免嘈交咯。咁就非常時期就非常手法咯，盡量忍讓下咯。有咩事到，始終人生路不熟咯。我哋都出咗嚟咁多次旅行啦，好似印象中真係冇咩拗交。我印象中都冇咩因為啲咩小事拗交啊，因為你係個懂事嘅女孩。我咁睇啦，就情侶出行最核心嗰樣嘢應該就係要學識點樣去溝通咯，因為你出嚟嘅事情面對嘅係更多不穩定，即係外在嘅因素啊。可能有啲事情係要兩個人去一齊處理啊，例如可能睇地圖啊、揾路啊，跟住安排行程啊，跟住可能有時女仔化妝嘅時間又比較耐，朝早嘅 preparation time 又比較多，咁可能另一邊呢，就會可能男仔嘅話呢，就會可能就一起身呢，就話屙到屎，跟住就出發啦，可以出發。女仔唔係可能又要捲頭髮啊，又要化妝啊，又要襯衫啊，又要整好晒啲嘢先可以出去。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嘅共同目標唔一樣啊。男仔就諗我得啦，我即刻出去啊，跟住佢就喺度等，可能等到咁上下，佢都會俾翻佢話：喂，你得未啊？化好未啊？咁就有啲燥啦。咁女仔可能聽到都覺得吓，即係你而家係催我啫，係咪先？容易引發衝突啲咯，呢啲位。咁所以就大家嘅溝通，一係就係可能化到差唔多嘅時候先叫另一半起身咯。咁會係第一樣溝通嘅過程。你平時唔會體驗到兩個人，除非你係同居啦，係咪？但係如果唔係嘅話，你兩個人同住喺一個新嘅環境入面，24小時就容易真係會好多嘢，係啊，好多嘢大家嘅共同目標，或者我當下想做嘅嘢係唔一樣。我當下可能想即刻出發先，但係男仔話我又屙屎喎，哇！跟住有好多屎喎，即係我話我好少嘅。對男仔嘅觀念就係成日要去廁所咁樣，我去到一個地方一落車就話要去廁所咁樣。咁係啊，就係咁咯，就係第一樣嘢係要溝通啲咩？溝通好多細節啊、目標啊，同埋大家係咪都係想做嗰件事，同埋有時對方唔想嘅，但係你又想嘅，咁樣點樣去說服對方？點樣去協調啊？應該係話。
大家完成一個目標，完成完啦，好似佢咁啊，佢咁大汗係嘛，好熱嘅喎，喺出面影嗰啲相，影呢個咁嘅大教堂咁樣，影睇下佢成身汗，我話咁我哋入去一間 cafe 嗰度坐下，吹下個冷氣，跟住涼下，咁啊再唞夠啦先再出嚟影相，咁其實係咯，應該係互相體諒嘅。我講下一個高端做法啦，喺呢個等女朋友化妝遲到嘅做法入邊，我係預咗遲到嘅。所以我從來都唔擔心會遲到，因為我一開始已經預咗會遲到，所以預嘅時間係特別預早咗嘅。即係遲到係常態嘅時候，就只係準時定唔準時遲到嘅啫，所以我覺得冇乜所謂嘅。係啦，咁屙屎呢啲咁你一早就屙定啊嘛，你可以抹下個底嘅其實。我懷疑應該唔係我倒落去，係嗰啲滴咯，滴落去。你染喺個底度嚟㗎，小心啲。係啊，預咗遲到就冇乜嘢。咁影相，以前我都即係好似我哋情侶 vlog 都拍咗好多條啦。喺澳門嗰陣呢，我都仲未係好初期嘅時候，我都未係好特別中意幫另一半影相啊，或者嘥好多時間影相，其實覺得有啲辛苦。咁更加因為我肥啦，咁熱啦，出汗更加辛苦。咁但係而家越嚟我啲出太陽啊，呢度影相先。咁啊係啦，而家就中意咗好多咯。我覺得留幾好睇啊，影得即係幾有價值啊，梗係啦，實力係啦。咁所以同埋。因為呢對男仔嚟講，即係男女都係啦，喺旅行更加容易發脾氣，因為去旅行好個節奏急促啊，你一定有計劃、有目標要去邊度。咁所以呢，更加會考驗你哋會唔會溝通，會唔會溝通得唔好。例如，其實你想去呢度，但係你又冇出聲咁樣，一開始好初期係咪先？咁你又冇出聲，咁有時可能做決定嗰個又考慮唔到，咁因為你唔出聲，佢又唔知，同埋好急，係啦。咁所以當然又唔係話出聲就解決晒所有嘢，咁但係起碼大家個資訊一樣嘅時候再討論咯。咁我覺得你做得情侶都唔係諗住出嚟互相鬥氣嘅，都係想一齊玩嘅啫。咁所以再講啊，係啦。所以我覺得好多嘢嘗試俾另一半知道，即係唔一定係男仔唔講，女仔唔講，男女都有可能係中意唔講嘢嘅，係咪先？同埋就去旅行就多啲包容咯，帶錯路呢啲總係會發生噶嘛，咁唔好鬧咯，係咪先？即係盡量你諗下，即係嗰啲自負啲嘅人帶錯路，跟住如果你再加一兩句，佢覺得好愧疚噶嘛，咁咪 chill 咯，係咪？旅行 chill，所以我哋計劃俾啲情侶嘅 advice 去 plan 行程嘅時候就係。一定要 plan 嘅，但係你哋 plan 個框就得啦，入邊唔使 plan 咁實。時間呢，即係話咩？我可能10點到12點喺呢度，跟住搭車又計埋，跟住又再去。咁有時你好多不可控嘅因素啊嘛，你塞車咁，你喺廣州塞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尤其啲好忙嘅路啊、窄路或者小城區啲小路啊都好塞。咁你嗰啲時間要，但係可能有啲好 J 嘅人咁就會12點咁樣連分鐘都計埋13分咁樣到15分，搭車去到嗰度，跟住就下一個行程啊，太 pack 啦呢啲行程。咁樣 plan 行程同埋逼人呢，變咗係喺度跑嘅行程啊！我一律係定義為camp狗啊，係啊，旅行，但係你又唔可以完全唔計劃喎，因為完全唔計劃呢，你可能有啲人好威嘅覺得，我嘅行程喺晒我個腦度啦，係咪？咁因為你始終唔係一個人去旅行呢，你都要去表現你嘅安心，去俾你嘅團員知道。或者咁講，可以表現自己嘅另一種魅力都好。因為喺旅行嘅時，可能遇到嘅突發事好多，有時可能有啲位咧真係需要問路啊、問嘢，咁你又會睇到對方嘅性格係點。我認為如果係去即係合作得好嘅話，你會發現對方另一種魅力咯。即係更加唔同嘅地方，更加可能有啲更加欣賞佢啦。即係唔好嘅就可能一面倒唔好，兩邊係好極化嘅咯。去得開心啊，跟住就咩性格？你係咩性格？你一個好就得人嘅性格，
可能你自己我唔中意呢個答案你自己唔認同啦，你自己唔認同啦，但係我係覺得你其實有99%嘅時間都喺度就緊我覺得哇，心諗咁熱仲影，即係我哋喺下面12點到啦，其實12點我哋嚟到呢度，跟住影到頭先1點半先上嚟飲嘢，其實都直飲咗1個半鐘。呢度起碼30幾度啊，今日天氣毫無怨言。我 enjoy 嘅而家，就得人以前就辛苦啲咯。我唔中意呢個答案，你可以話啲型啲嘅。型啲啊！唔使啊，講笑嘅。講到邊啊？咁你咧？你發現我有冇啲咩第二人格或者第二魅力啊？我覺得你係好主流嘅香港女仔咧，嗰種係啊，嗰種即係嗰種想做得好，但係又有時會冇乜動力咁樣咯。即係譬如你想早起咁，但係有時都冇辦法早瞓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啲好常態，所以我琴日已經好早瞓嘅。所以我處理呢個即係我自己 deal with 呢件事嘅心態就係 chill 咯，唔緊要啊。IELTS 考好高分㗎，我成日搞笑。4永卷加埋9分。9分 IELTS 9分，係啊！我 deal with 呢件事就係抱持一個 chill 嘅心態，即係因為如果我都好即係你 care 嘅時候，我就唔可以太 care 啦，因為咁樣就會俾到壓力你啊嘛，無言中。咁咪超咯！我同你講唔緊要啊，唔緊要啊。黐住玩。係啦，但係咁樣又有啲弊病就係、如果我經常都以一個好超或者好吊兒郎當嘅感覺去唔俾壓力你呢，你反而會即係對面可能有時心情更差嘅時候就會覺得你都唔付出㗎啦。你都唔認真嚇，咁大件事都話冇事，係啦。但係殊不知我嘅智慧，我嘅腦袋已經係運籌帷幄。仲冇添。哇！係個天幾靚喎今日。我覺得嚟得好，我起碼而家喺呢度可以咁樣近鏡。可以。咩嘅先鋒格？晏啲可以再上天台影一影。我哋講多7分鐘咯，講到20分鐘咯，仲有7分鐘。情侶場錢啊？錢，我覺得都係取決於。哇！我覺得錢係好麻煩啊，因為呢，你會 depends on 你哋唔同嘅情況。唔同嘅時段會有唔同嘅做法，譬如一開始一齊嘅時候，可能大家嗰個價值觀、金錢觀都未好磨合到呢。有啲啊，即係可能男仔啊好想俾晒咁，但係俾即係我見過啦。通常就係一開始男仔係俾晒，好啲好型啊，俾下男仔冇乜錢喎，咁我內心開始有落差咁樣咯。咁好多細節嘅，所以我覺得有幾個方向嘅。咁一個做法就係好似即係列大家有個共識，例如呢啲係分嘅，嗰啲係自己嘅咁樣，即係具體啲去釐清翻咁樣，就即係起碼有個 guideline去跟咯。咁但係我哋就比較係 free flow 啲咯，因為我哋兩個嘅性格都比較希望去打攪別人啊，或者係即係我哋會為對方着想，又可能呢啲我淨係我去嘅地方，咁唔使分啦，咁樣計得好，有時候會計下咁，但係我覺得 chill 咯，即係好似 Kobe 老師想點計咪點計啦，反正最後都係我決定嘅，都係俾幾多係咪先？所以佢都係即係佢會考慮我嘅心情，考慮我嘅支出咯，但係我決定嘅啫，所以係啦。飲住講啦，飲住講。我嗰時啲 FJ 可能繼續抄我哋出呢啲半旅行半 podcast，佢都抄咗你幾多節目喎？我冇，我好中意熊仔頭啊！我冇抄，唔係佢唔係抄我抄佢。我睇下你點剪先。錢呢樣嘢，有啲人呢，應該係分人啊。有啲人應該會緊張啲嘅。咁如果緊張錢嘅人呢，我建議會寫嗰啲 list 咯，即係邊個俾即刻 mark down 佢，即刻或者有個表咁樣啊。
即刻勾翻邊一個俾咗邊一筆，數簿，係啦，咁就會清晰啲咯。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嗰啲邊個俾咗，咁樣知邊個再俾翻邊個。數呢啲嘢可以好清晰嘅，係睇下你你整唔整得清晰啫。咁我哋就唔係嘅。我哋就係即係另一個調轉嘅情況，就係呢個你嘅，我嘅又冇乜所謂嘅。我係會覺得有啲嘢如果真係淨係我負責，即係我用嘅話，我提出話要用嘅話，咁我又覺得我俾又冇乜所謂嘅。咁無謂對方有冇參與。不過呢啲嘢又係都係要傾，所以翻返我最開頭講嘅就係溝通啦。溝通係萬能嚟嘅。但我想講，就算雖然我哋做緊呢個方向啦，但係呢，就算真係列清楚呢，大家都唔好覺得列清楚就係唔好。係，因為你就算寫清楚講清楚，咁其實你係好實際，有黑紙白紙咁樣去定明咗，咁你哋更加唔會嘈交咯。同埋就係話，唔好覺得乜都斤斤計較咁樣，好似好小家小氣。係啦，其實唔係嘅，千祈唔好咁諗，即係只係做法上嘅唔同。我覺得大家都係，即係其實調翻轉咁諗，係啊。你哋又未結婚，係咪先？咁講啦，同埋計翻雲，咁咪唔使因為呢啲嘢霎氣咯。咁但係調翻轉，如果真係要數人數落人路，你點睇咧？如果 prepay 啊，即係有個 prepay 係咩啊？即係俾一，我知，即係點啊？先，即係我例如我話今餐我俾，下餐你俾啊。即係例如，即係我有個朋友啦，我有個朋友啦，就話唔係，我有個朋友咁啊，同佢男朋友拍拖，咁啊話計劃8月去呢個韓國旅行，咁跟住咧佢就話咁佢就 prepay 晒呢個。即係叫 prepare 係預先支付係啦，預先係啦，佢俾咗先，佢就話佢俾機票同埋酒店 ，OK 去韓國喎8月，大家諗下嗰陣時嘅嗰陣時嘅，應該係暑假旺季嚟㗎嘛，咁即係應該都貴啲嘅。咁跟住好啦，個男仔就話 OK，你俾咗呢個，跟住佢喺韓國嘅一切消費都係個男仔俾。咁佢即係換言之係咩意思咧？即係個女仔俾咗嗰啲酒店同埋俾晒機票，佢負責機票酒店，係啦，俾男仔負責當地一齊消費，係啦。咁你對於呢種計法，你點睇？睇識幾耐或者熟唔熟咯？唔係，我覺得首先機票加酒店都大支出，但係其實冇嘅，我覺得唔係咁好嘅。因為你而家你拉遠嚟睇就係機票酒店日常消費容易分啦，但係其實入邊係可以好大差距噶嘛。咁我呢個朋友呢，唔係我哋會話我哋唔係我哋。我哋機票等人 sponsor 嘅，唔使自己 prepay 嘅。我想係呢個 Pacific 咩啊？呢個國泰啊，係。我大灣區都 OK 嘅，大灣區航空。咁呢個女仔就話哇！我呢嚿錢都講咗女仔添 ，Oh my god！我呢個朋友呢，佢就話哇！呢嚿錢酒店啊同埋機票呢都幾貴喎，即係自己都俾咗幾大一嚿喎。咁可能佢哋又拍拖初期啦，咁咪有時有啲即係有啲覺得叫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開聲問翻，因為佢就覺得咁如果即係嗰嚿數爭得好遠嘅話，即係喺當地嘅消費同埋佢俾嗰嚿預先俾嗰嚿數爭得好遠嘅話，個男仔仲講佢話佢個男仔反而仲擔心佢哋喺韓國使好多，反而佢俾唔起。咁呢，補充翻少少背景資料。就係話個男仔都係一個唔係啊，補充啊！我唔係驚泄露太多係咪啊？係咯，對唔住啊！總之就咁啦。唔係我而家聽翻，我又覺得其實男仔個想法都可以接受嘅，因為始終闊數未，但係所以其實我覺得我知，但係點講啊？機票咁大嚿，隨意舒服啲嘅。佢仲諗，唔係個男仔係負責當地消費啊。
佢仲諗緊當地會唔會使得太多錢啊？即係女朋友買化妝品啊，跟住 kitty 夸啦啊，食嘢每餐又食嘢啊，個錢大過。咁初期㗎我呢個朋嘛，友初期你唔知對面係咪真係咁 firm 嘅，可能你又真。少少防人之心都可能有嘅。即係就好似特登又唔知有心定冇心嚇，你到時會唔會買好多嘢㗎？呢句我會俾好多咯。呢句都 depends on 意境嘅，係啊。不過我覺得酒店機票都係自己出翻，隨翻意自己出會舒服啲咯，係咪先到？時咪即係再你一餐我一餐，我認同你嘅諗法，因為嗰個錢係幾大嚿。係啊，或者係咯，所以大家去旅行咪見真章咯。所以有時我哋自己買我哋自己嘅嘢，佢買佢嘅 Pokemon 卡嘅時候，我係唔會俾錢嘅。我買我啲 accessory 啊呢啲嘅時候，我都係自己俾錢嘅。咁梗係啦，Pokemon 咁我俾錢啦，點解你俾錢啊？唔係嘅，咁如果我好想要又冇錢咁，咪唔係我暫時未遇到啦。不過我都好想要新 set 嘅黑白龍啊，2個盒啊，即係誠邀係琴日剪嗰條。唔係白卡唔係白卡，黑卡啊！誠邀各位卡店過嚟 sponsor 一波，好。情侶旅行總結。唔好掃興之餘，又表達到嗰個哇訴求咯，你係啊。呢個係我認為錢嘅就係大家話啊，如果真係呢個會唔會呢個酒店有少少貴啊？我哋會唔會揀翻其他？即係會唔會好啊？哇，好貴啊！我唔想住呢度啊咁樣。語言技巧係啊。呢個係我總結。哦，好啊。咁啊，總結完啦。咁啊，新一季嘅 WeTime Podcast 就結束啦。好。你嘅主持。係啊，我都唔知點解我得翻一個主持，不過 it doesn't matter。係啦，歡迎大家繼續支持。影相，出面好好天。本來琴日晚黑仲係落緊雨。係啊，而家大紅燈籠高高掛，出去影相。再見。WeTime Podcast and 好完。